佢好低迷嘅時候咧，希望為香港人咧帶嚟少少嘅希望，帶嚟一啲正能量。所以可唔可以俾掌聲呢一班為喺舞台上面付出過嘅家人？今日我喺呢個舞台，我好明白到一個道理，就係我要愛自己，我先至可以愛別人。我想話俾大家知，其實承認自己軟弱係需要好大勇氣㗎。我嘅回答係：無論人生重來1000萬次，我都唔會改變我嘅選擇。母親呢個角色，我實在係太中意啦。無論咩光景，我總要抬起頭，欣賞沿路嘅風光。我好相信我哋總有一日都能夠揾到自己嘅燈塔，安心盼岸。我中意玩，快樂嘅體驗令我覺得我喺呢個世界上活着、生活緊，而唔係僅僅只有生存緊。原來我要面對最大嘅聲音，唔係外在嘅聲音，而係嚟自心底嗰份聲音。用你嗰份內心嗰份溫柔、嗰份美麗、嗰份親切，去愛你身邊嘅人。怕輸嘅時候，咪放聲唱歌咯，諗翻起舞台上面奔放嘅自己。而我相信自信就係清楚知道自己可以處理所有嘅問題。所以我心有幾大，舞台就有幾大。